再生，像太极为了一而生，走进世界如行云流水，随一个豁达的眼神，任红白距离来打我，牵动我思量我前进，以柔和声腔，否不可限制，天大地大国大精神。在世事现实中，爱与不爱都仍然像依然那么深的一条路的尽头，是一个人看不透世上的真，你还是这样天真。像太极为了一而生，动境界有行云流水，随一个豁达的眼神，任空白距离来打我，牵动我思量我前进，以柔和声腔，否不可限制，天大地大国大精神。在世事相会中，是生是法将成熟，但是手不为动，所向无敌真敌手，随心行动，心底我是这样的人。葉繼風拜見伯母。你仲叫伯母？哦，係岳母大人至啱。我哋翻去先講啦。繼風啊，我哋一齊幫娘親收檔啦。好。葉繼風請岳母大人飲茶。唔使啦。呢啲係我哋中原漢人嘅習俗，女婿要請岳母大人飲茶。我都冇經過媒妁之言就娶咗玉兒，實在係委屈咗佢，所以呢杯茶你一定要飲嘅。我都係中原人。吓，咁更加要飲啦。我怕我受唔起啫。點會咧？我自細就失去咗父母，玉兒嘅娘親亦即係我嘅娘親。孩兒請娘親飲呢杯茶，咁係理所當然嘅。娘親，你飲咗佢啦。請。娘親，好地地噶，點解你會喊嘅？我開心啦，唔好意思，失禮晒。你哋今次係咪要留喺度長住啊？唔係啊。哦，我哋今次翻嚟係有件緊要嘅事要做嘅。係咩事啊？我哋係嚟揾一個人，佢原本係大宋嘅公主，後來俾金人擄走，之後佢又俾人救咗。你哋點會知佢喺度噶？我聽玉兒講，你曾經同佢講過一啲關於宮內嘅事。係啦，娘親，你記唔記得你以前同我講過，皇宮裏面有好多古怪嘅規矩啊？係咩？我唔記得啦，嗰啲係我聽人講嘅，都咁多年前嘅事啦。聽人講？今日聽邊個講噶？我真係諗唔起咧。講得都好有道理，都咁多年啦，娘親點會記得咧？或者係我記錯都唔定呢？可能係你記錯啦。娘親啊，我今次翻嚟應承咗繼風再煮一餐烤羊肉俾佢食，你幫我手煮啊。好啊。好，我哋行。玉兒，你喺呢一度休息一陣啦，等娘親煮好咗，我叫你食啊。
玉兒，使唔使劏一隻羊啊？唔使啦。咦，頭先你咪話要俾繼峰再品嘗多一次大漠風味嘅？喺呢度烤羊係最好嘅餸啊！娘親啊，我唔想你太辛苦。點會呢？睇唔出我呢個傻女有幾孝順喎。我大個啦，又成咗親，梗係唔同晒啦。呢個丈夫唔錯，比希哥咩行好得多。不過窮咗啲啫。哎呀，阿女，你唔好咁勢利啦。佢關心你咪得咯，唔好諗要發財要富貴啦。我咪要佢發財富貴嘅，我當時做咩不顧一切要離開呢一度，然後又無端端走翻嚟啊？吓，咁係咩意思啊？娘親，我今次翻嚟就要搵一個宋國嘅公主，一旦我哋搵到宋國公主，我哋就發財啦，明白未啊？咁又點啊？咁又點？娘親，你唔好詐地啦，我知道你一定知道公主嘅事。我唔知道。我唔會唔記得嘅。細個嗰陣，你經常同我提起皇宮嘅事，仲好似俾我睇過一張台，話只有皇宮先至有。嗰張台係白玉做嘅，我記得清清楚楚。邊有啫？唔係要我攞出嚟俾你睇啊？你點會知道噶？屋企嘅財物，我點會唔知道啊？講啦，娘親，我哋兩母女有咩唔可以講嘅？舊事不堪記，我話你聽，我本來係大宋皇宮內嘅一個侍婢。嗰個時候，金兵攻打我哋，將皇宮所有人都擄走，總共有400幾人。皇上同太后都俾佢哋捉住，佢將我哋帶到大漠佢哋嘅地方。嗰時太后已經10月懷胎，就喺途中生咗小公主。皇上唔想小公主做埋俘虜，就將啱啱出世嘅小公主交咗俾我，要我偷偷咁帶佢離開，仲揾咗一個叫飛龍將軍嘅人嚟保護我哋。我抱住小公主同嗰個將軍一齊逃走，但係俾啲金兵發現咗。飛龍將軍一個人同幾10個金兵打起上嚟，我就抱住小公主騎馬逃走。邊個？走！咪俾佢走！走！咁嗰個小公主係咪已經死咗啦？我唔知道。點解會唔知道㗎？佢中咗箭，受咗重傷。嗰個時候我年紀細，一個人喺大漠度，連自己都照顧唔到自己，又點照顧一個嬰兒啊？嗰晚嘅天氣真係好凍，我走咗1日1夜，實在支持唔住啦。我就係咁帶住小公主，我諗我哋好快就會死㗎啦。我睇到一個游牧人家嘅帳篷，心諗或者小公主喺佢哋手上會有生機咧，我就將公主放喺帳篷外面。後嚟我越諗越唔妥，於是走翻去揾公主，但係嗰個游牧人家已經搬走咗，從此我再冇小公主嘅消息啦。我一直喺大漠生活，亦冇再翻過中原。後嚟識咗你阿爹，
生咗你。呢件事仲有冇人知道啊？冇啊，我連你阿爹都冇講過。佢真係死得不明不白。有時候唔知道呢啲事唔係仲好咩？呢件事你千祈唔好講俾人聽。娘親，你放心，我唔會講俾任何人知。我都唔想人哋知道你後生嘅時候曾經有一段不幸嘅遭遇。我都冇辦法啦，都咁多年啦，我一直都好內疚。玉兒，你想將公主揾翻嚟啊？係，呢件唔係一件容易嘅事。如果揾到公主，你會點同佢講啊？喺嗰個時候，佢啱啱出世，應該對身邊嘅事咩印象都冇。我反而驚嘅係點樣同繼風講。食飯啦！嚟，娘親，我想將件事嘅真相話俾佢知。咩話？繼風係我夫君，我唔想對佢有咩隱瞞。你同我講過唔會同其他人講噶。但係繼風唔係外人啦。係咩真相？玉兒，呢個係大宋公主嘅玉佩。點解會有塊玉佩嘅？唔好講啦。娘親同公主有過一面之緣，呢塊玉佩就係公主當年送俾娘親嘅。娘親後嚟先知道嗰個細路女就係公主。係咩？嗰個時候，公主俾一班胡人收養咗，係公主話俾娘親知嘅。娘親想將公主救出嚟，但係又驚得罪嗰班胡人，結果就不了了之啦。娘親為咗呢一件事，一直都好內疚，所以唔敢講出嚟，係咪啊，娘親？係啊，所以我一直好內疚。自此之後，我一直冇見過嗰個細路女啦。我哋聽日就去揾嗰班胡人，希望可以將公主救翻出嚟啊！不過大漠咁大，點揾啊？游牧民族有一個習慣，係逐水草而居，世代相傳唔會改變。我哋跟住水草生長嘅方向一路揾過去，希望可以揾到啲線索啊！就咁決定啦。娘親，你唔使內疚嘅，其實都唔係你嘅錯嚟嘅。係啊。為門逍遙王，只有死路一條。殺咗我，反正我都唔想生存。停手，唔准殺！點解唔俾佢殺我？咁點解你又要死？唔通你就係為咗將軍寶？將軍寶有咩好啊？值得你念念不忘咩？殺咗我！帶佢翻嚟。思蓉，食啲嘢先啦。我知道你好耐已經冇食過嘢。你而家到底想點樣啊？唔通你真係覺得我咁討厭啊？我從來都冇討厭過你。真係嘅？係你教我嘅。我哋呢種人唔可以有絲毫嘅感情。討厭都係一種情緒，所以我一啲都唔討厭你。喺我眼中，你只不過係一件會講嘢嘅嘢啫。你講完就俾解藥我。你係咪因為未死心，所以就係揾將軍寶啊？
與你無關。其實你個心應該好清楚，你係將軍寶嘅殺父仇人，佢冇可能同你一齊，你死咗條心罷啦。思蓉，我諗你都係乖乖地食咗啲嘢，將身體調養好。我已經同蕭如王講過，以前嘅事佢唔會同你計較，俾一個將功贖罪嘅機會你。從此之後，我哋兩個人仲可以一齊親密咁合作。而家仲有一件好重要嘅事，就係捉住易天行。我知道佢好迷戀你，所以我想派你去做你。卑鄙！我係唔會為你做任何事。不識抬舉！請三位神僧即刻離開少林。原召佢哋啦，喺出邊嘅馬車度。如果三位神僧唔願意離開嘅話，我就先攞原節嘅手銬，再血洗少林。阿彌陀佛。唉，呢幾日真係忙啊！我哋已經收復咗29個門派、18個幫會啦。做咩啊？唔想做啊？你一係8派嘅掌門啊嘛。哼，你都唔錯啊！你都已經係9幫嘅幫主啦。如果嗰個姑娘仔仲喺度，我哋就唔使咁辛苦啦。又話秦思勇？除咗佢，仲有邊個？佢走咗之後，就剩翻一個女人，真係悶。點解而家變咗口味嘅？中意女嘅唔中意男噶啦。狗口長不出象牙，唔好亂諗啊！我同佢係好姊妹嚟嘅。放心啦，佢遲早會翻嚟。點解？因為佢都冇食負心丸嘅解藥，又點走啊？哦，係咩？乜你冇俾解藥佢食噶？你兩個講夠未？留翻啲氣力，做嘢罷啦。哼！時辰到，準備好未？好，準備好冚埋書。師傅啊，點解要我哋背呢本《道德經》啊？要睇下邊個背得最熟，我選嗰個人做大師兄。我哋大師兄係宋遠橋宋師兄，咁咪唔使再選咯。因為佢最早入門，所以我哋封佢做大師兄啊。點解我哋要再選多一次啊？因為你以前師傅叫太虛子，今日你師傅叫將軍寶。以前你冇門冇派，今日你哋係屬於武當派，我要再選，明唔明白？明白。今日個試係咁樣考嘅，大家一齊念《道德經》，一人接一句，接唔到嗰個馬上出局，直到最後留低嗰個就係大師兄。冇問題啦嘛，冇問題，馬上開始《道德經》第一章，道可道啊！非常道，名可名，非常明。我多謝參加。同上咩叫同上？意思即係同佢一樣咯。咩意思啊？唔記得啦，難風趣啦。好，繼續《道德經》第3章，不尚言。不想學，使命不爭，不會難得之禍，使命不為動。不見其我棄權。繼續宋於橋。不見河魚，使明星不落；是聖人之治，虛其心，使其父莫其志，長其父。唔記得，講多次啊！唔記得，講多次啊！唔記得，講多次。我唔記得。你哋嘅大師就係宋於橋。大師，你真係好叻啊！佢做咩啊？喂，
佢係咪刺激過度傻咗啊？呆咗啊？唔會啩？師兄細個嗰陣咧，佢帶住我哋偷番薯嘅時候咧，一開心興奮就變成咁嘅樣噶啦。佢係咪復發啊？喂！地址應該冇錯，呢度就係武當派，應該係一間香火鼎盛嘅道觀先啱。唉，唔理咁多啦，先去睇下啦。早知佢咁唔受得刺激，就唔立佢做大師兄。不如我做大師兄啦，我都可以㗎。如果玩就玩咗係佢就係佢嘅啦，快啲叫翻佢還翻嚟啦。啊，借問一聲，呢度係咪武當派啊？冇錯啊！你揾邊個啊？我想揾一位張真人。張真人？係。會唔會講我啦？喂，呢度冇人叫張真人㗎喎，你會唔會搞錯啊？將軍寶張真人，搞錯啊？你叫張真人？你好翻啦咩？我冇事啊，我只係想睇下你哋緊張到死嘅樣啫，好好玩啊！我想知道你哋跟住會點啫？跟住用拳頭打爆你個頭啊！翻馬啦！太過分啦！依家係國家救亡之際，凡我有志之士，熱血男兒都應該為國捐軀，拋頭顱灑熱血。朝廷已經係奸臣當道，朝綱不正，粉飾太平，夜夜笙歌。我哋武林中人卻各自為政，猶如一盤散沙。再係咁落去，真係唔知道幾時先至可以反攻北伐，重建我大宋江山，還我徽欽而終被虜之辱。呢一番説話，呢一種語氣，呢隻神情，我都好欣賞。嚟請坐先。高賢弟，在下余連洲，聽江湖人講，你係當代英雄將軍寶張真人。估唔到見你今日喺度嬉戲玩耍，嗚呼我哉！各施各法啫，我有我同我徒弟相處嘅方式。多謝你關心，我唔需要你教。武林大會已經圓滿結束啦，你仲嚟呢度做咩啊？聽江湖人講，張真人係一個急人之難嘅英雄。盤川用盡啦，係嘛？唔係，係師傅失蹤咗啊！喂，我哋武當派咧係有頭有面嘅，只有打齋做法事呢啲大事咧，你先揾我哋，揾人呢啲小事你收聲啦！打齋做法事都好意思話俾人聽係大事，你醜唔醜㗎？你師傅點解唔見？唔知啊，我同師傅一齊上山修煉補心術，我突然內急，我解手翻嚟，師傅就唔見咗咯。咁奇？唔出奇啊，師傅！我聽好多武林同道講咧，好多派嘅掌門無緣無故咧就失咗蹤啦。啊，係啊！我同師傅本嚟落山咧見師叔嘅，但係師叔後來都唔見咗啦。好，我幫你呢個忙，我派我徒弟幫你查下。重溪，你去。好啊！但係我記性唔好啊，查到翻嚟唔記得晒，咁就唔好啦。咁咪一路查一路揾啲紙筆墨寫低佢咯。係啊！我雖然讀過書啊，但係咧文章寫到一塌糊塗。呢個咪係你嘅練習好機會咯，一於咁話啦。冇錯冇錯，天下咁大，我去邊度揾啊？哦，我師傅咧喺臨安城失蹤㗎。聽到啦，臨安城。聽到啦，臨安城。你哋唔好得戚啊！佢走咗之後，你哋每日同我抄一次《道德經》，直到佢翻嚟為止。如果佢遇到不測唔翻嚟，我哋點算？咁你哋唔好彩啦，再嘈抄埋《華嚴經》同《素女經》。張真人嘅戒律真係嚴明。余兄，如果你咪跌翻落腳的話，唔介意喺四下暫住2日啊？啊，好啊好啊，求之不得。頭先你提到補心術係？哦，佢係一門獨門功夫，只傳本門嘅人，唔傳外人嘅。哦，好啊。
點解會喺呢度嘅？我已經跟咗你好多日㗎啦，你為咩事要自殺？我都唔知道啊，好似有人叫我自殺。又係你？哼，係咪又掛住我啊？天下間竟然會有咁痴情嘅男人。陳姑娘，陳姑娘，你係名劍山莊嘅易天行，就係我。聽講你係呢30年嚟名劍山莊最出類拔萃嘅傳人，係咪？我唔知道，而且我都唔稀罕。但如果你問我係唔係呢20年嚟江湖上最痴情嘅人，我就即刻答你，就係我。估唔到名劍山莊嘅後人係呢種冇見識嘅家伙。嘿，你識乜嘢啊？秦姑娘，秦姑娘，只顧兒女私情，點可能成大事？你識乜嘢啊？可以同愛人一齊生活，先至係最幸福嘅事啊！秦姑娘，放屁！你放個屁都好臭喎，係咪你收埋秦姑娘嘅？等我見識一下名劍山莊嘅後人到底有幾咁厲害。名劍山莊嘅後人不外如是，可惜啊，可惜。你想點啊？我要鍛煉你成才。我呸！你放佢咩屁啊？好臭啊！我要提升你嘅武功，等你練成咗名劍山莊嘅名劍8式，然後同我一決高下。你綁住我對手啊！我點練劍啊？練劍在乎心性，只要你頭腦清晰、心道空明，修練武功必會事半功倍。手腳招式嘅鍛煉係比平庸人打基礎，高深嘅武術都係領悟出嚟。喂，你憑咩要我同你決鬥啊？因為我已經打遍天下無敵手，我逍遙王嘅一生只有一個目標，但求一敗。我自40年前成名以嚟，天下間只有2個人同我打過平手，
一個就係名劍山莊嘅易雲，亦即係你阿爹；一個係姓曾，姓曾佢冇傳人。而家只有你係名劍山莊嘅唯一傳人，亦係我唯一嘅希望。咁我咪好榮幸，好榮幸，好榮幸啦！但係我哋已經打過啦，我的確唔係你對手喎，放咗我啦。所以我先至要鍛煉你。你唔係我嘅對手，係因為你未練成名劍八式。等你練成咗名劍八式再講啦。係，我根本唔識第八式。名劍劍譜其實得7式嘅啫嘛，嗰第八式咧係每一代嘅傳人自己領悟出嚟嘅，所以每一代都唔一樣。我又唔係名劍山莊嘅傳人，所以我唔識第八式噶。所以我要留你喺度諗。唉，你叫我點諗？武功係你自己嘅，由你自己去諗啦。你留我喺度都冇用噶，我話你知啊，我諗一世都諗唔出嚟噶。鐘鳴108響，有幾多個音？切！此草到地味。喂！嘈死人啦！嘈死人啦！呢度真係荒涼啊！沙漠都係咁樣噶啦。不過呢度有個水井，即係話附近有城鎮，我哋去嗰邊問下。大叔，請問去最近市集有幾遠啊？唔係好遠啫，向西行1個時辰就到。你知唔知道嗰度有冇漢人？好似有。唉，天下間點會冇漢人嘅地方？呢度應該係頭先嗰個人講嘅茶寮啦。嗰個漢族姑娘就喺度做小二。我哋入去睇下。坐低先啦。老闆，老闆。兩位客官，唔好意思啊，要啲咩啊？哦，同我哋攞壺茶嚟先啦。哦，等陣啊。啊，老闆啊。請問呢度？老闆，點搞㗎？呢家有仔冇第二個小二啦咩？唔好意思啊，兩位客官，等陣啊。阿生，快啲出嚟招呼下人啊！唔係嘅話，你今日就知死。喂，你做咩咁忙啊？你睇唔到有人客嚟咩？快啲招呼下人啊！你睇唔到我洗緊碟嘅咩？仲叫我招呼下人？你真係懶㗎，成日都洗唔完啲碟。成日？我成日點知洗碟啊？仲要抹地又洗衫，又要招呼人做小二。我俾你食俾你住，我白白俾你啊！如果你有本事，就即刻同我躝出去。快啲招呼人啊！要咩啊？你做咩啊？人哋話咧，漢族嘅姑娘又白又滑，睇嚟係真喎。哎呀，有大磅姑娘仲要辣，好啊，好中意啊！放手啊！放手啊！老闆，老闆啊！老闆，咩事兩位客官？咩事兩位客官？哎呀，老闆啊，我哋已經3個月未見過姑娘啦，就借你個小嘢嚟玩下啦。等我同你玩下啦，扮咩走啫？死八婆啊，扮晒嘢！放開我啊！阿喐啊，同我捉住佢！娘親嗰個公主膊頭中過箭啊！放咗呢位姑娘！你係邊個？我係邊個同你冇關係，你一定要放咗佢！放咗佢！放手啊！靚仔，你冇多管閒事啊！哎呀，你咁打佢，仲唔快啲走？走！快啲返啊！正一衰人。算啦，姑娘。多謝你啦。
你呢個正人渣龜蛋，見錢開眼，佢哋咁樣對我，你竟然都唔幫我？係咁又點啊？你係我養大嘅，我要你點樣你就要點樣。如果唔係我喺茫茫大漠之中執你翻嚟，你早就俾狼擔咗去啦。我寧願喺大漠俾狼擔咗去，都唔願做你嘅奴隸。你個龜蛋！你選到老闆，請問呢位姑娘，你係咪漢人嚟啊？問佢啦，佢話我係漢人喎。你係咪呢位姑娘嘅阿爹啊？我冇啲咁嘅衰女，佢淨係識得食又唔識得做。佢係我喺沙漠放羊嘅時候執翻嚟嘅。係咪喺帳篷外面啊？係啊，你點解知道㗎？嗰陣兵荒馬亂，士兵將公主放喺個帳篷外面掩人耳目。後嚟再翻揾嘅時候，就發現嗰個帳篷已經唔喺度。據佢哋講，公主嘅膊頭有箭傷嘅。咁即係話，我原來係公主啊！係啊，頭先嗰個老闆都講咗啦，佢係將你由帳篷外面執翻嚟嘅。呢個方圓幾百里，只要我同你兩個係漢族姑娘，係呢個年紀。我原來係公主啊！我真係公主啊！係啊，呢次我哋要將你帶翻中原。中原？去咗中原，唔使再受苦啦，係咪啊？你係公主，千金之體，梗係唔使再受苦啦。好，我哋就即刻走。我真係公主啊！原來我係公主。我係公主啊！玉兒，你過嚟一陣啊！喂，玉兒，你以前講嘅同而家講嘅都唔同。你以前話你娘親叫我公主，公主仲送咗個玉佩俾你娘親嘅。呢啲故事講嚟講去，你都唔會明嘅。我係驚嗰個老闆知得太多會難為我哋啊！你聽到未啊？我而家係公主，小心我抄你家豬你狗族啊！你係咩公主啊？你發白日夢啦！三木公主，我哋都係翻去中原先啦。你哋兩個要得太過分啦！過咗咁多年先嚟搵我，累我受咗咁多苦，翻到去我一定要懲罰下你哋。開門！你點解要咁樣作踐自己？你知唔知？你係咁嘅話，其實我好心痛。你做咩啊？你啱啱暈咗，你做咩咁大驚小怪？你卑鄙無恥，你用小心術控制住我，要我去遭逆天行。而家我可以走啦。如果你要走嘅，就永遠攞唔到負心丸嘅解藥，你只有死路一條。思蓉，算我求下你留低好唔好啊？我哋好似以前咁樣一齊啊！你咁樣做值得咩？唔關你嘅事。你知唔知我係好關心你㗎？你死心啦！思蓉，我一直都唔想你離開我唔捨得你哋。廢話！我一直都中意你，思蓉。你放開我！思蓉，你好無恥！思蓉，你再過嚟嘅，你再過嚟嘅，我就死俾你睇！唔通你對我真係一啲感覺都冇？以前我冇，而家有。而家有？你俾我覺得你好討厭。如果你真係要走嘅話，你過唔到3個月。我好渴啊，攞啲水俾我飲啦。好，你等陣，我去幫你攞。
飲水啊！喂，你唔餵我飲噶？我係公主啊，點可以自己喐手噶？你當我哋係下人隨從啊？咦，乜唔係咩？嚟飲啊！天氣咁鬼熱，有涼沖就好啦。你唔係想而家沖涼啊嘛？呢度附近又冇得沖，我係尊貴嘅公主，唔會隨便揾個地方就去沖涼嘅。咁都好，但係洗腳就冇乜所謂啦。你嚟服侍我洗腳啦。你講咩話？佢已經服侍過我飲水啦，洗腳梗係由你嚟啦。公主啊，你千金貴體，不宜喺光天化日之下洗腳噶，咁樣有失儀態。會失儀態嘅咩？會噶，太失體統啦。哦，咁就算啦。咁我哋行啦。行啦。唉，呢個公主咁樣噶，擺咁大架子。算數啦。啊！我差啲唔記得咗，有一件事我走之前一定要做嘅。點樣啊？發現呢個係假貨，今次我唔會收翻噶啦。你收聲！你呢個龜蛋，我今日要將你呢度燒咗佢。你講乜嘢啊？我係公主，我想做乜咪做乜咯。公主，唔好太過分啊！算啦，由得佢啦。老闆，我要賠翻錢俾你。哼！朝朝暮暮的等待，可以领悟，说不出来。生生死死的伤害，可以感受，写不出来。天涯海角都分开，红尘男女为什么相爱？头发花白，随雪花飘下来。